大家好，我係博耀牙科嘅吳醫生。今日同大家講，我係介於醜小鴨變白天鵝嘅階段，我就建議大家早期矯正啦。但係呢，好多人話牙齒都未出世喎，你叫人哋箍牙係咪呃錢㗎？首先，我同大家講明白一件事，早期箍牙對我哋有乜好處？就係話我係咪呃錢？早矯嘅好處呢，就係我哋可以改變面型。當你成人嘅時候呢，你係箍牙嘅話，你只係把牙齒擺靚正，但係你個吉頭、你個面型就改變唔到啦。呢種情況呢，我哋就建議細路哥早啲矯正就可以改變自己嘅面型啦。早期箍牙，我哋可以讓我哋嘅牙槽骨變闊，去容納我哋嘅牙齒。大個仔嘅話，牙齒已經去到正常嘅位置，面型又靚晒嘅情況下，我哋係唔係有可能以後都唔使箍牙啦？我哋平時牙齒唔整齊，係唔係容易攝牙啦、攝嘢啊？就容易導致蛀牙啦。如果我哋早把牙齒擺整齊，就唔會攝嘢啦。咁樣係唔係可以減少蛀牙風險咯？早期箍牙最大嘅好處就係唔會痛。點使唔會痛呢？就係我哋細路哥個牙齒牙根仲未成形嘅時候，佢個感覺神經係唔會咁敏感嘅。所以呢，早期箍牙係唔係好好啊？好啦，呢期就係到呢度啦，大家再見啦，拜拜。